呢個係一個練習嚟嘅，係啦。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個練習咧，咁就可以揀啱嘅答案啦。咁樣，哇！大家都答晒啦，啲嘢就今題揀呢個 Don't choose this 有8個人揀咗。我問好，我問好，我係問晒好。呢題我 set 咗1分鐘，係諗住俾大家好好地咁樣 like。今題揀呢個係咪有人睇唔明廣東話？係咪有人睇唔明英文 ？Don't choose this。大家好叛逆啊，真係好反骨啊。OK， 係夠反叛嘅。OK， 有4個金題揀，得4個金題揀呢個，我係中個大風先。係 OK，anyway，好啦，咁我都知大家係咁反叛噶啦。OK，咁啊冇理由噶噃，有咩冇理由啊？咁樣咩叫我變了啊？答案咁正路，我好正路吧？我幾時有唔正路過啊？如果你哋好了解我嘅，你一定知道我會想揀咩 answer 嘅。老實講，哎呦，冇俾我陰到喎！今次我真係 straightforward 揀咗 yes 喎！哎呀，咁樣乜人都有計劃係通靈吓？唔係咩？吓？唔係咩？呢個我明知答案係邊度，但係我死都要跟去答案挑戰，屌你啦！可唔可以以正確嘅答案為先？可唔可以唔好喺度鳩揀啲 like 奇怪嘅 answer？因為反叛錯失第1名，係啊！你唔好咁反叛，你就第1名。邊度叫你咁反骨？